都係影衰作為女人，作為我哋係人哋老婆、人哋嘅媽咪，你喺度影衰你老公、影衰你個女、影衰你個小朋友，應該生你嘅同埋你生嘅。唔係啊，我覺得你哋應該聽我講晒先啊，真係。咁你啊，有咩身份啫？真係又好似小圓姐姐啱先咁樣妒忌我啊，係咪啊？第一，我咩身份咧？點知小圓姐姐妒忌你啊？我都妒忌你添。語言識別唔到嘅有事，唔知做乜鬼啊！好差啊！我直播間個號好敏感啊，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啲人跌晒落去，嘥晒佢哋啲錢。喂，我仲喺度冇？我仲喺度冇？你喺齋。你喺度，你講啊！咁咧，我咪好難受咯。我習慣講佢存在，我成日都掛住佢啊嘛。咁咧，我咪估唔到咯。有一日啊，我刷我朋友圈啊，真係俾我意外睇到，我閨蜜發嗰啲就係同我呢個男朋友一齊食飯，仲係一齊出去 happy 出去玩嘅相片啊！啱開始咧，我仲天真咁樣以為我閨蜜咧絕對唔會着我舊鞋噶嘛。佢咁清高嘅人係咪啊？點會着我舊鞋咧？肯定唔會同佢有咩拉楞噶嘛？係咪咁講啊？咁你個閨蜜有冇婚姻㗎？係咪單身？冇啊，佢離異㗎。咁咪係咯，咁人哋單身㗎嘛。咁我仲天真以為啊，佢啊硬係同我閨蜜喺埋一齊啊，就係想通過我閨蜜咧，想通過我閨蜜啊了解我嘅情況啊，就係想知道我任何信息。你諗唔開咧，繼續去諗翻你係咪？係啊。你話咧嗰啲係我着嘅舊鞋嚟㗎，你話點解佢會執嚟着嘅？我同你講，我真係諗唔到啊！佢平時咁清高一個女人，係咪咁講啊？咁呢啲好難講嘅喎，情感嘅嘢係咪先係男未婚女未嫁？咁兩個喺埋一齊係好正常嘅一件事嚟嘅啫，姐姐。你當時你都唔愛人哋咯，你都唔要人哋咯。佢成日都同我講啊，世界上冇男人襯得起佢嘅，佢係咁講㗎。係佢遇到咗啊嘛。我同你講啊，佢就係扮晒嘢啊，扮晒魚蝦蟹啊，平時又佢扮得咁清高，扮得咁單純。我都話啦，咁人哋當時未戀愛嘛，未遇到啱㗎嘛。如果遇到啱嘅，我可以不斷咁樣降低我自己嘅資本，何況呢個男人係咁優秀嘅咧？哇！咁世界上得一個男人咩？佢自己大把男人啦，外面啊，戀愛有咩問題咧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炮仔，我想問下佢一個未結婚，兩個都係單身嘅或者離異嘅，我同佢兩個喺埋一齊正唔正常先？你哋話俾我知正唔正常先？其實呢樣嘢就好正常嘅。我想問下你哋正唔正常先？佢啊，比我男朋友大2年喎，而且係我着過嘅舊鞋嚟㗎。即係你着過嘅舊鞋，其他人都唔可以着。佢扮晒清高嘛，佢話所有男人都唔睇啊嘛。人哋未嫁㗎嘛。下邊呢個倒數第1米嘅係邊個嚟嘅？你後邊係乜嘢啊？係你。後尾咧，我就係前幾日啦，我就發現我個大姨媽冇嚟啊。咁你知㗎啦，冇嚟肯定係中咗招啦。後尾我咪去檢查咯，原來真係我有咗男朋友嘅骨肉啊。咁我咪想揾個機會同佢講咯。我想同佢講，我俾多次機會佢啊。你仲要俾機會啊？你憑咩要人俾機會你咧？然後咧？我想俾次機會佢啊，唔係話後尾我咪去到佢屋企嗰度啦。我真係諗唔到啊！嗰條備用鎖匙啊，仲係原來我哋好啊！你知唔知道？其實你阿爺又嚟啦！人哋知道你有老公有小朋友都要同你有一齊啊！聽佢講埋先，你聽我講埋先好唔好啊？我有一個問題啊，姐姐。你上邊呢個姐姐，你聽，有人問你，有個聽眾。英明姐姐啊，正話你話小圓姐姐妒忌你，咁而家你係咪又妒忌翻嗰個閨蜜啊？吓？你聽我講晒先啦，好唔好？我問你係咪先？你使乜理得人哋咁多啫？你都同佢分咗手咯。咁佢你個閨蜜同你我使咩妒忌佢啊？我男朋友中意嘅係我啊嘛，係佢勾佢先啊！你啊，你慳啲啊！你又話佢小姐姐要妒忌你，你而家咪妒忌緊你個閨蜜咩？我同你講，一聽就知你啦。你個前男朋友同你個閨蜜去食嘢，俾你睇到，你咁妒忌做咩啫？你啲咪叫妒忌咩？關你叉事啊！分手啦！叉事啊！我未求助你，你憑咩喺度指指點點話我？你話小圓姐姐啊！你話小圓姐姐妒忌你乜嘢？佢而家日到黑扮晒清高啊！即係個心機女嚟㗎，我同你講，佢啊發鬼姣啊！你係心機好咯！勾我男朋友啊！我同你講。頭字先，等你講齊先啦。等我講定。後尾咧，我真係諗唔到啊！嗰條鎖匙啊，仲放喺原來我哋放鎖匙嗰個地方啊！我知道咧，佢仲係好愛我㗎。但係咧，當我啊開門入去嗰時啊，我就見到嗰個閨蜜嗰個死賤人啊，搞我男朋友啊！同你講，你話佢係咪好無恥啊？人哋都話啦，防火防盜防閨蜜喎，即係我當時啊冇聽人哋咁講啊！你話我係咪好蠢啊，小圓姐姐？你叫我點答你啊？我應該點做啊？我真係好後悔。我依家咧就想離婚，同我男朋友一齊。你可唔可以幫我出下計啊？拋我閨蜜扯啊！咩你教佢啊！我想問下你哋。你之前係食厭咗你老公，依家你條仔又食厭咗你，又佢又食翻你閨蜜，咪好正常？我真係覺得呢個姐姐咧，一報還一報咯，只能夠咁講。耶！你哋唔好咁樣啦，定唔綠茶。耶！唔好話人哋綠茶啫。嚇！你點解你聲喺後度？係啊，我姣都唔夠你姣。
先有個老公，又要食嗰個，又要食嗰個，跟住你就你冇講喺度講咁大聲啦！你自己又咪一樣去食過，都唔敢夠膽承認啫。不過我係勇敢啲，可以上嚟承認我大大方方嘅，同呢位姐姐講啫，邊好似你咁嘅啫。我想問下你咧，其實我想同你講一句咧，我講一句説話其實好啱你㗎，你又要做雞，又要立貞節牌坊。公號啊，上面呢個姐姐一講呢個字抬你㗎，10分鐘。小心十仔啊你！10分鐘呢個姐姐又要做咩嘢？又要去立唔得啦，改過都唔得㗎。直播間朋友仔要注意啊！講咗呢句話咧，佢就會封咗你落去㗎啦。嗱，我數10聲，你十仔啊，好快啊，好快十仔啊！ 8，我同你講，你就係咁嘅人係咪啊？唔好講我啦，我唔係你講嗰啲哥哥啊，同你講。 3，冇你咁本事啊！就你啊，講明擺明就係妒忌羨慕我啫。阿姐姐你講埋先啦，阿姐姐你講埋先啦，你見到人哋聽到我講啲咩啊？我講到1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我講埋啦，我依家咧即係你依家就係個肚係幾個肚依家幾多個月大啊？個零月。哦，個零月，即係個零月咧係可以考慮食糖仔嘅嚇。你唔會食？即係個零月係可以考慮食糖果嘅，我話埋俾你聽，考慮啫嚇。我唔想咧，我想同我老公離婚，同我男朋友結婚，我唔想食糖果。嗱，你依家上嚟嘅需求，意思係要我打咗佢啊？你有冇咁惡到你心腸啊？嗱，我想問，嗱你依家你嘅需求就係你要放棄你個家庭，放棄你嘅仔女，放棄埋你嘅財產。即係等於係叫做，即係俗語有云，有一句叫我要拋夫棄子，然之後要同我嘅奸夫長相廝守，係咪咁啊？語言識別唔到啊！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。係咪咁啊？嗱，我表達係咪冇錯啊？等等先，聽一首歌先，等幾分鐘，彈咗出。我呢啲係追求自己嘅幸福，唔係你講嘅咁樣。我依家係願意。咁你喺婚姻關係以內有咗人哋嘅小西瓜，咁嗰個就係乜奸乜夫嚟㗎咯喎，係咪先？咁就係你係咪要拋夫棄子啊？咁你同佢一齊嘅話，咁你肯定你自己有個肚㗎嘛，你又要同你老公平分家產啦，又唔要你老公啦嚇。咁我想問下個細路仔你要唔要啊？我同你講，我同我老公之間真係冇咩感情。你唔好理嗱，你老公會同你離硬㗎啦，因為你同佢冇感情。咁我想問你同你老公離硬咪離硬啦，我又中意我男朋友，我覺得我男朋友好。我想問你個細路仔究竟係你要啊，定係你老公要咧？冇人先驚你等陣，小英姐姐啊，叫阿拎明連佢老公上嚟咯，同佢老公講，喂你老婆咁樣叫佢離咗佢咯，你咁樣都得嘅，你都真係離晒譜啊！你講到咁鬼口響，你咪自己同你老公離咗佢咯。我依家講緊係嗰個姣婆勾我嘅男朋友，我同佢講呢件事，同我老公一啲關係都冇啊，就怪嗰個姣婆。我咧就想同我男朋友復合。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你話你個閨蜜同你個前男友一齊，因為你哋係已經分咗手噶啦，係唔可以講話係你嘅男朋友，只可以講話係你嘅前男友，因為你自己拉黑晒人哋所有聯繫方式，係你自己主動拉嘅，所以你唔好口口聲聲講男朋友，應該講前男友。先警，佢就係講㗎，拉黑咗微信啫嘛，唔代表唔可以有信息啊。咁係要人哋發俾佢先得㗎，人哋都唔發俾佢，佢依家發花痴啊嘛，冇辦法㗎。我同我男朋友係啱啱分開㗎，同你講，佢又唔知幾時就嬲緊佢啦。咁我想問你，都未分得斷啊，佢就上咗。你話咧，嗰個死女一直喺度搞住啊，同你講。大佬，你啱啱分開佢就搞上咗，佢就係勾我男朋友。你話咧，佢係咪早咗打咗我男朋友嘅主意啊？咁我想問你，依家你個前男友要唔要你個肚啊？你個前男友有冇表態咧？要唔要你個肚啊？你有冇同佢講你有咗小西瓜？先見使唔使講話咁斯文啫？即係屌鳩！唔好嘈，因為你答咗我先啦。客家佬我哋唔好。你答咗我先啦。你個前男友要唔要你個肚先？我同你講，我嗰個前男友啊，依家俾個狐狸精迷住咗啊！即係話你個前男友唔要你個肚，同埋唔要你啦，係咪啊？佢都冇明確表態啊！咁你有冇同佢講你有咗小西瓜先？開始冇講，後尾我咪同佢講咯。開始冇講，後尾講咗。咁佢知道咗之後，佢仲要唔要你啊？我同你講，就係嗰個死腦炸成嘅慫恿我男朋友。你唔好理人哋個女人點樣去扯住你個前男友。你男朋友要唔要先得？咁你男朋友要唔要你先？就係你個前男友。我男朋友就嗌我打咗佢回歸家庭咯，建議我。咁咪啱咯，咁咪啱晒咯。各自安好啊嘛，係咪先？好事嚟㗎。如果唔係嗰個女人嘅出現，唔可能會咁㗎，就係佢慫恿我男朋友啊！你知唔知？你去啊！就係嗰個死腦查出嘅主意。咁我依家我都支持你去。你攞。唔係，我想問下，你以咩立場？以咩位置？閨蜜勾你嗰隻男朋友咩？你男朋友勾你個閨蜜得嘅咩？嗱，我仲退一萬步講，我同你講，我男朋友一直都好愛我㗎，我同佢之間。退一萬步講，你聽唔聽人講嘢嘅先？
嗱，退一萬步講，因為你男朋友已經叫你去卸貨㗎啦，佢係絕對不負責任㗎啦，已經擺到明㗎啦。咁我想問，既然佢都已經將你拒之於門外，掃咗你出街啦，佢間屋咧只會俾你閨蜜行入去嘅啫。你哪怕係有咗個小西瓜，佢都唔俾你入門㗎啦，你入唔到門㗎啦。咁你依家憑你自己，你會唔會生個小西瓜出嚟先？都怪我個死綠茶佬一直勾我男朋友。唔係你如果唔係佢啊，我同我男朋友肯定依家啊準備結婚啦。我同你講，佢就借住呢個機會咧倒貼佢勾引我男朋友啊。李明姐姐，依家啊，我男朋友為咗呢個女人啊，連火都唔埋啊，就係嗰個死綠茶慫恿我。你男朋友係咪曾經叫過你離婚啊？係啊嘛。係啊，叫我離婚啊嘛。我先講你男朋友口人啦，你男朋友就係嗰少婦殺手嚟啫，食得冇西嗰種啊。唔係，客家佬唔好講住。喂，而家你放棄咗呢個權利啦嘛，咁而家你閨蜜想有咩問題啊？係你唔同你老公離婚先嘅喎，在先嘅喎，人哋有關你咩事啫？人哋兩個咧，我咪冇考慮清楚，我咪同佢講咯。咁我哋啊啱分開2日，佢哋就喺埋一齊，肯定係關你咩事啫？佢啦，係咪咁啊？佢早就打緊佢嘅主意，我哋喺埋一齊嗰時，佢就打緊佢嘅主意啦。哪怕人哋兩個真係喺埋一齊，但係人哋兩個喺法律上係單身嘅喎，係名正言順嘅喎。但你唔係喎，你有老公嘅喎，你有仔女嘅喎，你有法律上嘅婚姻關係嘅喎。點樣講都係你自己蝕本嘅喎，點樣講都係你唔佔道理嘅噃。你哪怕去到大院啊，寫狀紙啊，告上去大院都係你唔在理嘅喎。你攞咩條件同人拗咧？所以啦，我又就要衡量下，我又咪求助小圓姐姐啦。咁我想問你係咪咁同人講？你係咪咁喺人哋屋企樓下大聲講？我有咗你個肚啊！我要同我老公離婚啊！跟住我要同你一齊啊！你敢唔敢抹爛塊面先？你敢唔敢將自己呢啲事全部揚開晒咗先？嗱，我同你講，我教你條橋啊！你直接喺個男人樓下拉埋橫額，同佢講：我要準備同我老公離婚，跟住我要帶住個肚，因為個肚係你嘅，我要同你結婚。你敢唔敢揚開晒你自己擺爛塊面啊？同佢魚死網破啊！如果我問你啊，如果你閨蜜勾你老公，你點啊？你肯唔肯先？我問你啊，你答我啊！如果你閨蜜勾你老公咧，你係咪同我扯嗰啲係咪好憤氣啊？讓俾佢啊？係咪咁啊？你意思啊？嗰個唔係你老公啊，首先。阿姐姐，頭先我係教方法俾你。我就問你啦，假如杏兒姐姐勾引你老公添啊，你會點啊？你唔好問我，你問我做乜啫？姐姐我問你啦，假如姐姐勾引你老公添啊，你點啊？嗰個唔係老公嚟嘅喎，依家係你上嚟求助喎。我問你哋啊，小圓姐姐，我就問你，假如杏兒姐姐勾引你老公添啊，你會點啊？你點解啊？你明姐姐點解你覺得天華係啊小圓姐姐老公咧？我問你啊，我就問小圓姐姐，嗰個唔係小圓姐姐老公嚟嘅喎，你係唔係小圓姐姐嘅？姐姐，你多啲要聽，你唔好喺直播間嗰啲人話我老公就我老公啊，佢唔係我老公，我得30幾歲嘅咋，佢50、60歲。所以你個人咪冇腦咯，人哋講乜你就聽。你唔好聽直播間嗰啲人講話佢係我老公先得噶。如果佢勾引得到阿杏如嘅笑鳩就死佢啦，發達啦，杏如咁鳩柒有錢。阿姐姐，我頭先已經教咗方法俾你噶啦，你敢唔敢咁樣做先？你搲爛塊面同佢魚死網破，你敢唔敢咁做先？天華晚都大傷風啊，黑黐，有啲人佢睇天華。姐姐，你答我問題先啦。真係陰公。咁你啱先，你答我啱先個問題先，我先答你啊。如果你閨蜜勾引你老公，你點算啊？你係咪讓位啊？如果我係咪你老公嚟啊？你睇下嗰個唔係你老公嚟啊嘛，你咪當佢老公先。問題係我只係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係咪當佢老公先？係啦，啱先自己講得冇錯。咁我就想同佢一齊啊嘛，我有咗佢嘅細蚊仔，我就係想同佢一齊。係你男朋友我老公嚟㗎。咁你屋企嗰個係邊個嚟嘅？如果係咁樣嘅，屋企嗰個咩嚟？契家佬。你當你老公係乜嘢？咁咪前夫咯，屋企嗰個。你都未離，點會變成前夫咧？你未離婚㗎喎，點可以叫前夫啊？你未離婚㗎，唔可以叫前夫㗎，姐姐。你係一個高管嚟㗎，你應該知法㗎，但係你唔好犯法喎，姐姐。如果你咁樣嘅話，會俾人捉入去踩衣車㗎，你從乜嘢分㗎？如果你話呢個又我老公，嗰個又老公嘅話，講真嗰個人唔係講笑㗎。睇佢攞去啦。你話係高管有高管啊？咁我唔知嘅，咁確實可能係高管咧，但係呢個高管咧真係又唔做唔到綠茶。就係個高管嘅思想都比較低地咯。唔係我覆一下下面嗰個小瑩姐，佢話夢遊仙境，你問人就得，人家問你唔回答，咁霸道。喂，頭先我回咗佢嘅喎，佢問我，佢話如果我閨蜜溝我老公，咁我點樣啊？我梗係搞掂我自己老公，我搞我閨蜜做乜嘢啫？如果我老公唔岌頭，我閨蜜可以食得到佢咩？最終都係我老公岌頭嘅啫嘛。如果我老公守得住個底線嘅話，我閨蜜蝕得到入嚟咩？你都戇居。其實呢個男嘅咧，其實佢三觀唔正，但係佢最起碼咧，佢自己衡量利弊之下，即係話咧，有更加優秀嘅人連上嚟，啱唔啱？有更加優秀嘅人即係有更加優秀嘅人咧揾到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好依然咁撇開佢。你有乜嘢資本同人哋爭咧？人哋事業有成嘅女性啦，啱唔啱？
人哋有女強人嚟嘅添喎，仲要話係啦，人哋有經濟基礎，人哋樣樣都優秀過你，人哋係離異咗嘅，你咪離異咗嘅。老實講啊，呢個姐姐仔佢只係唔甘心嘅啫，唔係話隨便離婚嘅。聽佢講就知啦，我有家啦，又要分配財產啦，又係點樣啦？咁應該呢頭家都唔會差到去邊樣嘅。佢頭先避開晒我所有問題，我問佢，我話嗱，你同你老公已經冇感情啦，你老公係離硬噶啦，咁你個仔女點咧？佢直接冇答我。然之後佢想兩邊拖嘅咋，食住兩家大茶飯。冇答我，佢唔答我之後咧，佢仲要同我扯佢嗰個閨蜜嗰件事上嚟。咁你唔答我，你又扯我閨蜜嗰件事上嚟，咁又點咧？我問你，你又唔答，係咪霸道咗啲咧？啊，我想問同頭先嗰個小瑩姐講，我問佢，佢又唔答我，佢係咪霸道咧？咁調翻轉頭，基本上係呷醋啫嘛。你覺得冇錯係普通嘅爭風呷醋，個心唔甘心。係啊，唔甘心又妒忌，有咩可能無端端話小姐姐妒忌佢啊？都狗唔夠。胡言亂語咯，一時之間。阿彪，其實你頭先講得好啱㗎，個男仔係曾經上咗心，嗌佢離婚，佢自己唔肯，咁然之後人哋唔肯啊嘛，你唔肯咁我咪去尋找我自己幸福幸福咯。你呢啲正常呢啲嘢係咪先？冇錯啊，你呢啲人哋幾多日成日都過正錯啫，係咪先？係咯，你自己喺度發埋嗰啲小姐脾氣，人哋唔睬你咪唔睬你咯。一句話唔甘心啊！其實往往咧，我哋人生之中咧，你唔好理佢真故事定係假故事啊！你當佢係假故事，你唔好喺度啦，你聽就得啦。其實我喺我哋現實當中非常之多呢啲咁樣嘅人嘅，因為唔甘心，所以咧係好多嘅。我頭先嗌佢，我話嗱，我教咗個方法俾佢嘅，我叫佢拉橫額、開喇叭、撕爛塊面，大家魚死網破嘅，肯唔肯？佢直接亦都逃避咗我呢個問題，直接唔答。咁你自己都唔肯俾爛塊面去同人哋魚死網破，你呷乜鬼嘢醋先得㗎？都鳩魚。係呷醋係唔甘心啊！一下子即係佢諗唔到自己最好閨蜜同佢自己諗唔到嘅嘢，佢唔希望得隔離嘅人得啊！無端端屈翻下一個唔多時間話我唔敢認添喎，我都唔知食咗幾多個哇！佢真係救命。我落去先啊，43分啊，你廣告啦。OK，準備廣告啦，因為咧我聽日咧又要早起啊。